我哋喺海上望去西邊，佢多數喺西邊嗰度落緊。天空紅色咧就西邊紅色咧就呢度咧係藍色嘅，就反射翻嚟。如果我哋影佢咧係好靚嘅。我係郭華喜，係亞靈號嘅船長。我揸咗亞靈號有4年多嘅時間㗎啦。維港嘅靚咧就係懷舊咯，即係比咗我哋嘅生態就懷舊咯。但係依家靚咧就係特色咯。係咪好似夜晚啦？啲燈光啦，真係特別靚嘅。四圍佢有燈光盞下盞下，好似啲燈着晒，好似東方之珠又話得香港係東方之珠啊咁樣咯。以前冇摩天輪啦，就冇呢個鋼筋啦。以前好似平地一樣噶嘛。依家黃碼唔係喎，一行一忽，哇！呢度又高樓大廈，嗰度又高樓大廈。我都有份揸喎，我小朋友話：喂，你揸呢啲咩船？我話你揸呢隻古董帆船。哇！唔係個個揸得嘅喎，呢一次海上睇嘅嘢咧，我可以喺360度，中環、尖沙咀都可以睇到晒嘅，放慢㗎。因為我哋始終都係當遊海船咁計啦，肯去欣賞嘅維港嘅景色，同埋欣賞嘅環境兩岸嘅情況咯。